歡迎嚟到一本會客室，我係新雅文化嘅編輯黃思雅 Soya。喺我身邊咧係親子共讀嘅專家蔡依依，蔡依依歡迎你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哋眼前嘅飛躍繪本系列咧？呢套系列咧其實係由香港政府文創產業發展處贊助，由創意創業會主辦嘅香港繪本支援計劃，支援嘅8位本地新進嘅插畫師咧去完成嘅一套無字繪本嚟嘅。蔡依依有冇同小朋友去閱讀過無字繪本呢個讀物咧？有，我經常都同小朋友睇一啲無字書嘅，我都成日講啦，呢啲唔止係無字書啊，仲係無字天書添。你覺得呢啲無字天書有咩魅力可以吸引你同小朋友去閱讀咧？嗱，最主要咧，其實咧，佢係圖畫豐富啦，完全冇文字啦，咁即係我哋冇文字嘅負擔啦。但係透過佢嘅圖畫咧，我哋可以陪小朋友咧進入想像嘅世界啦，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嘅小朋友咧一路去追蹤故事嘅發展，甚至可以培養佢嘅表達能力。因為當你同小朋友一齊睇無字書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有好多嘅線索咧，令到個小朋友咧好想用佢嘅説話咧嚟去講出佢嘅感受嘅。冇錯，喺圖畫與圖畫之間，如果佢哋想有組織咁樣去表達個故事嘅話咧，佢哋咧都要用一個好好嘅觀察力同埋佢哋嘅邏輯推理能力咧，先可以組織到成個故事嘅來龍去脈嘅。冇錯啦。咁既然係咁，今日我哋就嚟逐一講一講我哋以下呢8本嘅無字繪本究竟個內容係乜嘢啦。喂，今日我哋介紹嘅呢一本書咧，凍冰冰嘅喎。係啊。書名咧就係叫做《冰雪女王》，作者馮卷雪。馮卷雪咧，其實佢原本咧係擅長一個木刻嘅，佢係一個木刻嘅藝術家啦。咁呢本書咧就係講佢虛構2084年嘅一個北島國嘅世界咯。所以咧北島國裏邊咧有一隻北極熊嘅女王啊，佢犧牲咗咧救冰川，傳承呢個使命咧俾另一隻小熊。咁隻小熊即係咪佢啲即係下一代咧？係啦，因為係喺佢製造嘅冰塊裏邊孕育出嚟㗎嘛。嗱，呢一本書咧，其實我哋攞到手咧，一讀嘅時候咧，我覺得非常之獨特嘅。咁啊，呢個獨特嘅地方係咩咧？就係佢嘅畫風。佢嘅畫風咧係用木刻嘅線條同埋咧虛實交織嘅獨特藝術風格嚟嘅。咁三原色營造咗呢一個冰雪嘅景觀啦，強調環境危機嘅深刻視覺衝擊。哇！真係對於我嚟講都幾衝擊嘅喎，Soya。有咩咁衝擊咧？因為啦，佢嘅鮮豔嘅顏色啦，即係呢啲我哋叫做咩啊？熒光嘅色彩啦，其實咧都好亮麗嘅，好衝擊到我嘅即係視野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喺親子共讀嘅過程裏邊啦，其實有好多小朋友咧都好中意呢啲嘅，即係熒光橙、熒光綠啊、熒光粉紅啊咁樣嘅。咁我覺得即係藝術呢一個即係教育咧，好多時候都係要帶俾小朋友有唔同嘅角度嘅喎。唔同嘅作品喎，咁呢一本書咧，正正就係提供咗咧呢一個咁獨特嘅風格俾我哋嘅小朋友學習啦。咁但係呢本書嘅主題咧，其實咧喺眾多嘅無字書嚟講咧，我覺得咧亦都係相當之重要嘅，因為佢係講緊咧環保啦、環境嘅保育啦、愛啦同埋犧牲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呢本書啊！我一打開呢一本書咧，我就同啲小朋友一齊揾咩咧？喂，快啲嚟揾下！冰雪女王北極熊喺邊度？咁啊，小朋友一睇就知啦，係嘛？咁大隻，仲係佢最中意嘅熒光粉紅色，咁佢就已經揾到啦。咁啊，喂，我想問下你咧，海豹士兵又喺邊啊？海豹士兵喺前邊。喺前邊啊？前邊邊度啊？呢啲。我呢啲就係海豹士兵啦。係啊。咁嗱，各位家長，你哋咧真係要將呢一本書咧1睇、2睇、3睇、4睇，同你嘅小朋友一齊去揾海豹士兵啦，揾北極湖嘅工程師啦，同埋咧揾啲雪兔喎，揾下佢哋做啲乜嘢。點解要揾呢？你揾到佢哋咧，你就知道其實呢一本書想帶俾你嘅小朋友一啲乜嘢重要嘅信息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講緊呢一本書嘅主旨咧，就係要捍衛個自然啊嘛，當然就唔想自然遭到破壞啦。咁
咁另外呢一本書裏邊咧，我哋都有好多嘅情感討論咧，係關於氣候變化嘅。嗱，我就阿 Zoe，我想問下你有冇去過啲好凍好凍嘅地方啊？我冇啊。冇啊！我諗咧，我哋人生點都要去一兩次嘅。咁我就去過冰島。咁咧就不過我去冰島嗰陣時就唔係好凍啦，但係我哋都要去嗰個冰川。咁就見到一塊塊嘅冰，其實呢啲一塊塊嘅冰咧，裏邊咧有啲好深藍色嘅咧，我哋一睇咧都驚㗎喎。點解咧？哇，咁深藍色嘅，原來深藍色即係話呢一嚿冰嘅深層，即係已經係即係一路暖化咗，冇咗第一浸，冇咗第二浸，第三浸就變到咧係可能係幾千年前嘅水咧，就係咁嘅顏色啦。咁所以當我睇呢一本書嘅時候咧，佢好似帶咗我去。唔係見下冰雪女王啊，帶咗我翻去冰島咁，然後咧喺個冰川嗰度咧去觀察、去反思，我哋應該點樣去愛護我哋嘅即係土地？我哋點樣咧去教我哋嘅小朋友咧要去環保？即係乜嘢係廢物利用啊？點解要節約啊？減廢為能啊，或者係節約用水啊。節約用水啊，係咯，即係我哋點樣去教佢咧咁樣？所以通過呢一本無字書咧，其實佢有好多嘅討論空間，去話俾我哋聽。其實咧呢一個冰雪女王，佢嘅愛、佢嘅犧牲、佢嘅成全下一代，最大嘅目的就係令到我哋要珍惜我哋呢個地球，我哋一齊努力去學習點樣愛護佢，點樣令到呢一個冰雪嘅環境永遠都會係咁乾淨、咁美好，呢個就係我哋人類嘅責任啦。